入侵者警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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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喺現場嘅保安單位要盡一切嘅辦法。呢次並唔係演習，我重複一次，呢次並唔係演習。太過簡單啦，係時候要睇之前爺爺整咗啲乜嘢啦。聯邦政府啲秘密，呢個計劃取消咗係因為佢哋怕咗佢。呢個就係聯邦政府個秘密武器啦，咁細個嘅。輸入密碼，密碼係瑪利亞。而家我只需要放呢粒卡拉斯個布射落去呢部機度。係咪你啊，超音鼠？你係咪有想令我啲計劃失敗啊？等陣，你都唔係超音鼠，冇可能㗎。我個名叫做哈特，係你令我重見聽日，我嘅主人。有咩就吩咐我做。即係啊，呢個時間出現，就等我出分力，幫下我嘅主人啦。頭先解決個機械人真係解決得好好啊，哈特！原來你就係聯邦政府個秘密武器啦。你會對蛋圖帝國好有用㗎。帶多啲卡洛斯綠布射返嚟。等陣先啊，哈特。我會喺宇宙殖民星嘅中央控制室等你。宇宙殖民星。